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嚟到三藩市 Excelsior 區94112。哇！今日陽光普照，非常之好天氣啊！呢度咧2房2廁 ，OK， 800幾尺，地方雖然少，但係咧都非常之骨子嘅。嗱，呢個廚房 ，OK， 飯廳都喺度噶啦。樓上呢度有2個房，第一間房、第二間房。咁然後咧，呢度有個廁所，有浴缸嘅，大致上都 move in ready 㗎啦。呢一個之前係用嚟做 pantry 嘅 storage。OK， 呢間屋點解咁平咧 ？OK， 呢間屋咧就直情可以話係冇 backyard 嘅。OK， 樓上你做呢個位咧，你可以望到呢度就已經係隔離嗰個 fence 㗎啦。OK， 咁我哋落樓下。嗱，大家可以望一望，隔離嘅 foundation 就喺呢度㗎啦，所以咧係冇 backyard 嘅。OK， 唔使打理嘅。OK，tankless water heater。下邊呢度洗衣機、乾衣機就係呢個位㗎啦。OK， 咁車房泊一架車肯定冇問題嘅，仲有少少 storage 位。OK， 落嚟睇下樓下呢度。樓下呢度咧，仲有個 unpermit 嘅 bathroom 嘅，開燈睇睇啦。OK， 有一個 bonus area。OK， 呢度樓底咧就應該係未夠7尺。OK， 所以就應該唔合法㗎啦。OK， 後邊呢度仲有一個空間，咁呢度有啲水管喺度。咁6尺多少少嘅呢個位。OK， 雜物房啦都得嘅。OK，